向上嘅情況咪啊？咁而家我哋嘅司機先生咧，會熄晒所有嘅冷氣、車匙各樣。咁之後咧，你發覺佢一放個 brake 之後咧，架車咧就會慢慢咧向上流嘅。啊，坐呢度係啦，唔好遮住朋友。OK， 咁等下前面嗰啲的士咧行遠少少先，唔好阻住我哋。OK， 嗱，咁而家我哋司機先生咧就熄晒所有事，冇踩入 brake， 乜都熄晒噶啦，幾廿件行李，32位朋友加埋個重量，架車係咪而家一路咁向上行啊？你自己識行，即係話係啊。唔知喎，應該係吧。冇開到㗎，停晒㗎啦，冇開任何機器嘅，向上面流嘅，向上啊，向條上面行上去嘅。仲要行越快添喎，真係撞鬼啊！要倒啲水喎。呢條路咧就神奇之路，幾特別咯。OK， 要落車望啊，唔使落啊。OK， 家姐，係啦。